今日天氣真係好舒服啊，最適好一齊踩車兜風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 幣男人嘅浪漫。今集咧過嚟改車嘅就係呢一部安婷嘅師奶，咁佢就內變速啦，過嚟改翻呢個外七速嘅，順手改埋陶瓷 BB 同埋換埋個中空餅佢啦。呢位車友咧都係睇咗我哋 M 幣男人嘅浪漫啲片咧，就慕名而來改裝嘅。咁喺度多謝晒你嘅支持先。原裝車而家嚟磅一磅啦，咁呢度成車啦就係12.8 kg 嘅。好，跟住嚟睇睇佢即將要改嘅零件啦。就是眼前呢一堆啦，咁而家將架車咧就掛上架，準備開工啦。原裝腳踏就卸咗落嚟啦，就係一對412克，咁而家改咗呢隻台灣嘅接踏咧就376克嘅。原裝方心盤咧就897克，咁而家改咗呢隻中空陶瓷啦，就797克。原裝頭轆咧就626克啦，咁而家改咗一隻升級拎啦，就383克嘅。咁呢個原裝嘅後轆啦，連埋嗰啲變速器咧就1691克。咁升級輪組啦，連飛輪波腳啦拎啦1040克嘅。後轆連變速啦，全部裝晒上去，非常 fit 位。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成架車改晒之後嚟磅一磅啊！呢度顯示咧就係11.8 kg 嘅。咁內變速嘅師奶咧都好普遍，有好多人咧係會改翻做外七速嘅。咁點解要咁改呢？有踩開師奶嘅朋友咧，不妨留言區咧可以講一講嘅。咁有一點我可以講嘅就係咁樣改完之後咧，就足足輕咗成 kg 噶啦，可以。咁今集要分享嘅嘢咧，亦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我哋 M 幣度做改裝或者買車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嘅。例牌都嚟個投票啦。如果覺得今日呢一部車改得都唔錯嘅話咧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一字嘅。如果大家有緣嚟到 M 幣度做改裝咧，我都好樂意拍片俾大家睇嘅。條件只有一個，就係要擺低部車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 幣男人嘅浪漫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阿 Sir， 對唔住，我臨時停一陣㗎，通融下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